即係你哋都提過啦，即係有好多即係工具其實都可以去運用啊。咁可能院舍亦都有資源可以有錢去買呢啲工具啦。但係院舍呢，通常我哋嚟做到今次第9次工作坊呢，好多最後寫個問題呢，冇人手啊，即係唔夠人手去 run 啊。就算嗰個機喺度呢，都冇人去開機用。咁即係話呢，仲有一啲院舍呢，其實可能佢根本面對嘅問題呢，佢係冇住院嘅物理治療師啊，冇一個長期嘅 PT 喺度，或者呢係要靠外展隊嘅服務。咁佢哋都唔夠人手啦。咁點樣可以喺訓練嗰度，即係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呢？即係有呢啲機嘅好啦，咁但係又冇人喎，咁點算呢？咁啊請 Wing 講，跟住就請張姑娘。人手唔夠呢個問題，我諗到最撚尾都係用智能科技去解決㗎啦，其實係啦，係啦，即係有冇啲嘢可以係用智能科技去盡量簡化程序，包括話檢查個長者，跟住制定啲咩嘅方案俾個老人家減少跌倒，跟住有冇啲方法個老人家自己唔知做啲咩，佢自己又可以開始到做啲運動咁樣嘅咧，係啦。咁我就分享一個。你當係一個 app 啦，係啦，咁都係一個比較新，即係develop 嘅一個 app 嚟嘅，係啦，咁就叫銀齡樂啦，係啦，咁我有幫手做少少嘅呢個 app，係啦，俾少少意見啫，係啦，咁但係其實佢哋係一個公司係喺科學園嗰度有公司嘅地址咁樣，佢就係做呢嚿嘢嘅，係啦，咁簡單嚟講咧就係佢即係一個 app，咁你其實你去嗰啲即係 Apple Store 係 download 到嘅，係啦。咁跟住其實佢就會幫你即係做一啲好簡單好快嘅分析，譬如話佢會叫你可能做一啲行路測試啊，咁佢同一時間就會偵測到你嗰個身體嗰個肢體個位置啊，你行路速度啊等等嗰啲嘢。咁當然佢又係用 AI 啊嗰啲模型去分析你嗰個步態啊等等嗰啲嘢啦。咁做咗好幾個好簡單嘅測試之後咧，佢哋就會即係同你講你嗰個跌倒嘅風險有幾高啊，你個需要程度有幾高啊等等。咁當然你同一時間你都要入你一啲基本嘅個人資料啦，係啦。咁佢就會分析到有個 report 俾你咁樣嘅，係啦。咁好在咧就係除咗即係做檢查分析之外咧，佢直接咧就會同你講因為你係有呢個咁樣嘅呢個健康咁狀態啦，咁跟住你就適合做啲咩運動喎？咁佢就會推介一啲運動計劃俾你嘅，就係睇翻你嗰個健康啊、需藥啊，或者係你嗰個跌倒風險啦，係啦。如果你係本身好 fit 嘅，冇乜問題嘅，咁可能就會介紹一個即係比較即係 intensive 少少嘅運動計劃俾你啊。如果比較弱啲嘅話咧，佢亦都有啲比較簡單嘅運動計劃，譬如話啲係可能坐喺度做嘅運動啊，一啲坐喺度嘅太極啊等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佢會做啲 AI 嘅健康評估啦，同埋同一時間有個人化嘅運動建議嘅。咁個運動咧，即係幫你即係建議咗你做運動之外咧，就唔係完嘅。因為佢即係除咗話會推介你做啲咩運動之外咧，其實你撳個 app 咧就會有片俾你睇每個運動點樣做嘅。咁其實你都跟住做，好似你睇 YouTube 咁樣睇，咁跟住做咁就得㗎啦。咁你做完之後又可能入翻少少資料嘅話咧，咁佢同一時間就會即係 track 翻你嗰個運動嘅進度去到邊度咁樣。咁即係你間唔時可能你又翻去做翻一個健康評估，你又知道嗰個你個健康有幾多進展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佢諗住做一個好似一站式嘅一個嘅 app 啦，係等你即係做評估做運動嘅話咧，都可以一次過做晒咁樣嘅，係啦。咁呢個 app 即係依家係即係 commercially available 嘅，咁但係當然佢都繼續去 develop 緊啦，因為佢可能仲想做一啲其他評估可能知道下譬如話你飲食嘅情況係點樣可能依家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即係有啲 app 就係你對住你支餐飯影張相，佢就會知道會分析到你啲餐個卡路里幾多你食咗幾多肉你係咪吸收好多油鹽等等嗰啲嘢咁樣嘅。佢都好似係諗住做緊呢啲咁嘅嘢嘅，係啦。咁所以佢就真係想做到最終係做一個一站式嘅健康嘅諮詢評估俾個長者咁樣嘅，係啦。咁亦都冇分話即係究竟個長者人係住喺社區或者係或者住院舍或者個健康情況幾差。咁但係其實個理念就係即係想即係 AI 電腦可以一次過做晒所有嘢，咁就可以減輕咗即係我哋即係人手嘅負荷咁樣，係咯。一陣有啲咩關於 app 想問嘅，就可以問佢啦。係免費㗎，唔使錢㗎。係要錢㗎啦，係咪？當然 download 個 app 就唔使錢嘅。之後嘅服務當然係要收費。
張姑娘咧，係啊，因為我哋都係諗緊，係咯，最好就係一站式咯，係咯，就評估suggest 咗一啲訓練，suggest 到一啲遊戲，即係我頭先個不倒翁計劃都係啦，或者後邊我見有啲器材都係做到啦。咁不過但係就都係要啲錢咯，其實就唔係好平嘅，係啊。咁所以如果可能私院就又未必會花啲金錢喺呢一方面。咁但係所以其實最簡單，我覺得私院一定有個大電視嘅，其實。咁希望嗰個大電視係一個智能電視啦，其實播到 YouTube 就得㗎啦，即係播到 YouTube 係啊。咁因為我哋譬如頭先我提過啦，我哋機構都拍咗好多片，咁我諗其他 NGO 其實都花咗心思去拍咗好多運動片啊、防跌片啊、運動啊、以上操啊、以上舞啊咁樣，其實真係好多好豐富嘅資源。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善用咯。咁其實開咗個 YouTube，咁就可以一組人一齊做添，大家一齊做就有嗰個氣氛啊。因為始終單獨對住個 Apps 做咧，有時都真係會偷懶嘅。咁如果大家一齊做咧，咁就會有嗰個氣氛。咁其實每日可能喐動下，咁其實都已經好大幫助。咁但係都最少要有個職員帶下嘅，即係要喺側邊嗰度鼓勵下咁樣。你又唔可以完全就咁播喺度當睇電視咁樣咧，又未必得嘅。即係可能都要有個職員喺側邊鼓勵下。咁另外提到好多 extra gaming 啦，我哋而家講玩遊戲啊。咁其實我諗玩遊戲都唔一定要係好專業復康遊戲嘅，譬如我哋頭先講嗰啲反應燈啊，或者跳舞氈啊，其實而家都仲有㗎，係啊，或者你淘寶其實好多嗰啲拳擊嗰啲咧。其實都幾正，我覺得拳擊嗰個咧，咁其實一樣都可以做到下訓練。咁佢一個比較相熟啲佢能力嘅個職員就得㗎，都可能唔需要治療師嘅咁樣。係啊，企喺度做你咪傍住下佢咯，小心啲咯。嚇，坐喺度做嗰啲就會安全啲啦。咁係透過呢啲咁嘅簡單遊戲咧，其實都一樣可以做到訓練，同埋 extra gaming 應該都係。大趨勢啦，係咯，咁可以都可能第時坊間都會越嚟越多啲產品，可能售價亦都比較 reasonable 啲，咁可能大家都可以採用到咯。好多謝兩位嘉賓嘅分享啦。有冇台下嘅朋友想互動下問問題呢？係啦，有冇？你啊，係咪？你係好俾你啊，係。好，嗱，我想問翻嘅啦，頭先啲slide有冇反過啊？有一個咧，你又講，我又好想知下，即係你哋嘅睇法。可唔可以揾翻嗰個 airbag 嗰個啊？OK， 係，應該係我講嘅。呢個咁嘅科技咧嚇，我哋做防跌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個啦，係啦。airbag 就係依家應該係一個背心嘅形式咁樣嘅，係啦。以前就即係一部機要孭住喺個腰度，因為一件背心咁樣你着住嘅話咧，咁你平時就冇事冇講當一件衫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好似佢失平衡嘅話咧，咁個 airbag 咧就好似揸車咁樣，佢知道你就係撞車嘅話，佢就會自己充氣，噗一聲咧喺你跌落地下之前咧就會漲起一啲即係保護住你一啲比較重要啲位置啦，尤其是 hip 啊、頭啊呢啲位置咁樣嘅，係啦。咁咧如果你問我角度啊嘛，你哋點睇呢個係？我覺得原意係好嘅，但係我覺得執行上始終都係有個 limitation 喺度咯，因為你始終都要着件衫去即係驚佢隨時隨地都會有機會跌啦，係啦。咁另外就係件衫本身咧有啲重量啦，係啦。咁同埋咧應該如果你夏天孭住呢個背心嘅話咧，即係你喺屋企冇問題嘅，當然係有冷氣啦，係啦。如果出街嘅話咧，其實係都幾熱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平時喺屋企可能未必會跌親啦，可能你出街先跌親嘅話咧，就變咗其實呢件咁樣嘅即係呢件咁嘅背心可能就唔係即係太過即係可以保護到你，即係防止到跌親受傷啊咁樣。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呢件衫係保護你受傷，即係減少你受傷嘅機會，但唔係減少你跌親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冇處理到你跌親嗰啲成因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睇翻如果你想減少跌親因而受傷嘅話咧，其實你係要做多啲其他嘢，你都一樣要去做運動啦，一樣要睇下你認知能力啊、情緒一個人嘢嘅問題喺邊度嘅，係咯。我想問翻你個 hip protector 咧，好多年前即係我都有做過呢方面嘅嘢，咁嗰時就係一個殼咁，一個硬膠咁樣咯，好似龜殼咁嘅嘢啦。咁通常就話夜晚長者着住去廁所最高危嘅時候，當然唔可以 prevent
係減少會受傷。As compared to 呢啲咁嘅 system 因為嗰時話好硬嘅咁我唔知呢個係點樣，似乎講完條腰啫，冇諗住嗰個呢個就係 hit 啦，係啦，呢個就全即係身。有冇幫助定係話其實呢個即係氣袋爆咗出嚟要收翻埋佢係好貴啊，或者都好似真係揸車咁樣係嘛，即係爆出嚟就好快，但係之後維修就貴啦。我諗依家其實唔係即係太多臨床研究去研究究竟呢個咁嘅 airbag 究竟係咪真係可以減少跌親受傷，因為佢哋都係一個即係。好似你當係 lab 嗰度係做緊啲研究啦，係即係確定係咪真係可以減少嗰個對你某個關節啊、某啲骨頭嘅壓力啊等呢啲嘢係啦。咁但係到即係應用起嚟，即係話如果你即係俾一大批長者去試戴啦咁係咪真係可以減少受傷嘅機會率呢？依家應該 so far 係未有一啲好大型嘅研究做緊嘅，係啦。咁所以都好難講究竟首先真係咪可以減少跌親受傷啦？另外就係我諗長者嘅接受程度都要去理解咯。就好似頭先咁講，即係我諗20零年前即係開始已經係講要着啲 hip protector 啊咁樣。咁其實個 hip protector 就係有嚿你好似底褲咁樣啦，跟住咧你攝一嚿膠咁樣喺你嗰個胼骨側邊咁樣，就保護住嗰個髖關節啊咁樣嘅個髖骨咁樣嘅係啦。咁嗰嚿膠要夠硬啦，咁先可以保護到啦。咁但係因為佢硬啦，咁所以可能坐低啊，你喐動其實你會感覺到佢硬住你啦。再加上因為你要着多條褲啦，咁所以又係啦，夏天嘅問題啦，係會出汗啊、成啊咁樣。咁初代嘅時候，因為我都好似，因為我以前個老細有做開呢個研究嘅，個接受程雖然話即係話可能減少嗰個跌親受傷嘅機會，但係個接受程度個 uptake rate 係好低嘅。係，即係你問10個長者，有一半都話唔着嘅，係啦，或者話佢話着，但係最多冇着到啦，係啦。咁但係有啲新代少少嘅 hip protector 係比較軟身少少，個吸震力係比較好啲。咁再加上一條褲，其實都可以改善嗰個布料啦，令到佢透氣啲啊、吸汗啲啊，着起嚟舒服少少。咁其實個技術係有進步緊嘅。咁但係始終嗰個我諗即係喺社區嘅接受程度都係偏低，所以你見到其實依家都比較少地方有呢樣嘢去賣咁樣咯，係咯。係啊，其實 hip protector so far 我哋院舍都冇一個院友會肯着 hip protector， 50%都講得太高啦，應該係啊係冇嘅咁樣。咁你話依個背心，我就未試過嘅。咁如果我就咁諗，如果佢係一件背心而又唔係好重嘅話咧，其實真係好個別嘅 case 可能有機會用到，就係嗰啲 demand 嗰啲又行得，我哋又唔想綁佢嗰啲。咁其實都可能有一啲 case 係適合嘅，因為我都有個 case 都係嘅，佢點咧咁又行得，咁但係行得唔穩啦，當然，咁我哋夜晚梗係上床欄啦、離床警報啊咩都用晒，咁但係佢點樣都係有方法擒出嚟，跟住都係跌到個頭又爆晒光咁樣，都係有呢一啲嘅 case。咁其實嗰啲都可以 try， 我嗰時都有 try 過，不如整個頭盔俾佢啦。但係頭盔肯定又係唔會戴啦咁樣。咁如果你話係啦，呢啲背心咁樣真係隱蔽少少嘅，即係咁其實都係一個最合嘅 option 嚟嘅。即係如果我哋唔想用約束物品嘅話，其實都係有個選擇嚟嘅，係咯。好，咁啊，多謝晒兩位嘅分享啦。